謝 Milly 嘅介紹。大家早晨，我係諾貝爾護髮關聯中心嘅 Chris Ho。今日係我第一次講嘅5分鐘，有啲緊張嚇。首先咧，俾條15秒嘅片俾大家睇下先。發現新產品，諾貝爾護髮科研中心嘅髮質生長因子，成分天然冇西藥，美國專利活髮配方，經臨床測試改善脫髮，激活毛囊，純科學，純數據，頭髮就係諾貝爾。片中嘅主角咧就係我哋公司嘅創辦人阮瓊丹小姐，有請。Morning call 大家先，瞓醒未？我未瞓醒。係咁啊，諾貝爾點解會出現咧？咁樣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我一個靚女，好有顏值，100分嘅顏值，有一日起身照鏡，發覺跌咗20分，得返80分。望下個地下，地下有頭髮，頭髮唔見咗，顏值都失咗。所以我就我處女座嘅。非常之對自己有嚴格要求，踏上呢個咧蒸發之路，當然俾我揾到就係諾貝爾。大家見到我而家咧唔係80分，係120分，感唔感覺到啊？犀利啊！犀利啊！其實揾得前，揾早幾年嘅話咧，頭髮生得快啲嘅話咧，我唔係玻璃大王嘅老婆，我係石油大王嘅老婆，就係爭嗰少少嘅啫啊！嗱，咁啊，在座美女們，想唔想做闊太？男士們，想唔想啊？打跛腳做鴨王？想。搞掂你頭上啲頭髮，就萬事皆有可能，因為有顏值有飯食啊！大家要知道呢樣嘢嘛，好唔好？嗱，我話通處揾得咁辛苦啊，而家你哋邊度都唔使去揾啦。因為諾貝爾就喺你面前啦，大家唔好錯失呢個做闊太做鴨王嘅機會，嚟交俾你。所以話咧，頭髮咧可以逆齡嘅，頭髮就係你第2張臉，頭髮靚，生意就自然多啦。好，第2個 page 而家變咗呢一個動態喎。好，呢幾十年咧我都中意學嘢嘅，就攞到少少嘅成績。有呢一個美容，我本身係美容師嚟嘅，亦都係香薰治療師啦、營養學、中醫、穴位治療。咁而我最中意咧就係諾貝爾呢份工，因為好多人咧係喊住咁嚟諾貝爾，喊住嚟揾我嘅。點解咧？冇頭髮啊嘛，跟住我幫佢生洗頭髮咧，個個都變成我嘅好朋友啦，好感恩，好有成功感。好，跟住出場嘅咧就係我永遠都覺得佢係由頭靚到落腳趾尾嘅文雪兒小姐。大家好，早晨啊！佢問我起唔起到身，我話唔緊要啦，我當接咗個凌晨嘅通告嘛，所以我起到身。咁咧大家都睇到啦，咁因為我有一輪咧就不停開工咧就要染髮啊、電髮啊，咁又要戴假髮啦。佢為咗想你靚咧，就噴好多噴髮膠，咁我就脫髮脫得好緊要。咁我就同阿丸仔都熟嘅，咁我就話：哎呀點算咧？因為我都係一個好貪，雖然我唔係處女座，但係我好貪靚，我由頭到腳我都想要靚。所以頭先我聽咗你哋好多資訊咧，我好開心啊！我已經心目中咧已經好多朋友，我想陣間可以聯絡下傾下偈。咁我結果就阿丸仔就話：喂，你唔好嘥時間啦，唔好試第2間啦，一定要嚟諾貝爾。所以咧我就去咗諾貝爾。咁我而家咧升咗咧啦，我有5個孫，我做咗婆婆啦。咁我而家個頭髮嗰個豐盈度都唔係好差啫，唔係似一般嗰啲老婆婆嗰啲咁講啊嘛。咁所以咧，我衷心咁樣多謝諾貝爾，衷心多謝 Candy， 丸仔我個好朋友，多謝你 Candy。好，跟住第3位出場咧，係一個生兒又生3年抱3嘅靚媽咪 Jennifer Davis。Hello， 各位早晨，我係探住揾 Chris 嗰個 Jennifer。咁其實我咧生完第2個咧，我真係甩咗頭髮，大家都見到係禿晒。咁之後我就去揾 Chris 啦，咁佢就幫咗我整翻好多頭髮。
咁而家啱啱生完第3胎，我都係脫髮。咁但係佢就係因為一直有產後脫髮，產後脫髮咁樣，咁我一直都用住諾貝爾嘅產品啦，同埋生髮精油。咁其實大家都見到我而家有啲尷尬嘅，因為都生咗頭髮，所以我都好多謝 Chris， 好多謝同埋好多謝諾貝爾一直幫我整翻好嘅頭髮。多謝 Jennifer。好，仲有我嘅超級親愛大師 Mr. Toto。Hello， 大家好。咁咧，其實咧，我係一個咧自然療法嘅導師嚟嘅。咁咧，我咧喺大學嘅時候咧，已經咧冇晒頭髮㗎。咁喺10幾年前咧，已經開始有掉髮呢個問題啦。咁自從咧，我啲 patient 咧都有問我，喂，點解你頭髮多咗嘅咁樣？咁咧，原來我就用咗 Chris 嘅新髮洗頭水。咁咧，佢哋話喂，我識咗你咁多年，我見你啲頭髮咧係全部生翻出嚟咧，佢自己就要去試個產品啦。咁佢哋都話用完咧，啲頭髮已經係甩少好多。所以我多謝 Chris 嘅。多謝阿湯，佢幫我買咗幾千支洗頭水㗎啦，賣嘅，唔係買嘅係賣嘅。咁好啦，咁其實仲有好多真實個案不能盡錄嘅，例如有白髮變黑啦，呢一個地中海 M 字額頭油過多、頭髮稀疏、男士脫髮。好，咁就到下一頁就 Why me？ 為何要選擇我哋諾貝爾啊？咁我哋其中一個產品咧就係髮脂生長因子嚟自紐西蘭嘅，咁佢係用牛初乳頭4日嘅生長因子擺咗去我哋嘅產品裏邊，專業嘅有美國專利配方防敏測試嘅，咁就白髮變黑嘅原理咧就係科學家喺個 lab 嗰度剪咗嗰個黑色素，擺咗喺我哋嘅專利產品嗰度，所以我哋係全球唯一夠膽攞呢一個新髮專利嘅配方嘅。咁我哋咧仲認真到咧喺歐盟28個國家做咗呢個臨床測試，咁就係揾唔同人種、唔同年齡、唔同性別、唔同脫髮問題嘅人係試呢一個產品，係有90至95% 嘅人都可以令到頭髮密咗啦，毛囊多咗啦。咁而我最 proud of 我自己咧，就係、可以下一頁，因為我知趕時間。咁就下一頁，咁就我最 proud of 我自己咧，就係、連西醫、中醫都係我嘅客人嘅。點解咧？喺西醫嘅角度，毛囊 close 咗等於死咗，但係我哋係可以幫你開得翻、揾得翻你唔見咗嘅毛囊。喺中醫嘅角度咧，係用飲嘅方法，但係咧飲嚟飲去都生唔到頭髮，所以我有個中醫咧個太太都拱咗俾我，幫佢生頭髮係成功生到嘅。咁而我哋優越嘅地方咧就係、地點非常方便啊，喺佐敦中心。好啦，咁就呢18年咧，我淨係做好一件事嘅啫，就係、點樣幫客人每一位客人度身訂造佢哋咩問題就幫佢哋生翻啲頭髮嘅。好啦，呢、個世界有專科，例如內科、耳鼻喉科、心臟科，我就係頭髮嘅專科，所以大家咧係好有好放心，咁就將個頭髮交俾我咧，咁我就覺得一定幫到你嘅。而我嘅 good referral 咧，就希望1個禮拜可以有2個 good referral。如果你哋有以上嘅問題，咁而 ideal referral 咧，希望咧1個月可以開到1次嘅頭皮護理講座。咁各大機構啊、私人公司啊，或者馬會啊、醫院啊，我都想合作下嘅。而我嘅 dream referral 咧，就係、我嘅產品髮脂生長因子、亮黑因子同埋呢一個中藥洗頭水可以遍佈全世界。咁我今日咧就帶咗幾支洗頭水嚟嘅，個用咗呢個洗頭水咧都翻唔到轉頭㗎啦。咁我有啲客人咧，就算移民咗去澳洲、加拿大、美國都要翻嚟買我啲產品嘅。我今日咧就帶咗幾支中藥洗頭水嚟。咁如果各位陣間咧去到我 Table 2，咁就答問題。答中嘅話咧，我就會送呢一個洗頭水有幾支嘅。咁我個問題係我公司喺邊？唔使舉手啊！陣間過嚟揾我得㗎啦。大會嘅設定。多謝。多謝。